Hot Ear 風暴信和零爆配又有傑同大家分享一啲新嘅耳機產品啦，或者一啲音響技術。咁講起音響技術咧，有樣嘢好想提一提喎，因為咧唔知點解近期咧好多人都問我一個都幾舊嘅音響問題。呢樣嘢我都唔知點解會咁多人問嗰一個問題。咁放心，嗰個問題咧我已經做咗功課㗎啦，喺今段片尾同大家分享。好，咁首先講翻今集嘅主角先，主角咧係Ear Acoustic Audio 嘅繼續係 Silver Angel 系列嘅耳機，即係銀天使啦。咁啊，始終大家都知結果係中文線比較好啲㗎嘛。係啦，嗱，咁喺如果之前嘅集數你有睇過另一段片咧，咁可能你會見過就係話佢嘅旗艦產品即係 Limited 啦。咁今次咧我一講咧，既然講咗最貴啦，咁大家都知道傑哥就好着重一啲新入門嘅玩家嘅，咁所以咧我亦都揀咗佢咧最入門嘅嗰一隻產品去講。一嚟唔同大家講其他嘢，淨係講一樣嘢啫，價錢265蚊啊！呢一個價錢抵到爛啦，係咪？咁啊，首先依然係金屬殼嗱。如果你有聽上集話 CNC 啊嘛，咁嗱低階咧的而且確咧係唔係 CNC 嚟嘅，有邊啦，有翻條邊啦，咁即係合殼啦。咁但係都係一個幾靚嘅金屬殼嚟嘅，係啊，個樣都 OK 嘅應該係咯。咁依然係雙針嘅設計，0.78針一樣咧係單晶同導韻。咁我覺得黑線銀線我哋可以當係一個高低階嘅分別咁樣咯。係啦，咁但係其實線芯咧佢打出嚟嘅料咧係一樣嘅。咁呢個都唔係重點啦，因為最主要都係耳機本體啦。咁同埋個成個塗層啊各方面咧用嘅嘢都係有啲唔同啦。耳機盒咧亦都唔係之前嗰一個耳機盒嚟嘅，低階啲咧咁個耳機盒就簡單啲啦。但係呢個扣佢都照跟俾你嘅。咁其實我覺得算有誠意㗎啦。如果以一個新嘅品牌耳機嚟講，最高階最低階大約嘅配件相距亦都唔遠嘅。咁即係話好着重喺耳機嘅本質上邊啦。咁咧，如果你有睇之前集數，我都有提過一樣嘢，就係話曾經有人問過我係咪同一個動圈，我可以直接答你，肯定唔會啦。首先第一樣嘢，如果你記得嘅話，之前嗰個係一個單動圈耳機嚟㗎嘛，咁呢一個咧係一隻雙動圈耳機嚟嘅。係啊，你冇聽錯啊，平啲嗰隻係雙動圈啊。嗱，所以我就話啦，唔係單元多，或者係話個技術幾飛天，或者咩又平板又靜電又90幾個技術先叫做好㗎。咁而呢間廠，我覺得咧好明顯就着重調音啦。喺低階上面反而用咗一個10mm 咧嘅一個高清單元，再加一個6mm咧主核咧係做翻呢一個中頻嘅 cord。咁好明顯啦，佢嘅設定咧就係兩動圈嘅設定啦。咁啊講一講啦，佢嘅 dB 係108 dB 22音，咁咧而佢嗰個頻寬咧就係呢個10 Hz 同埋呢個3萬嘅 Hz，即係30 kHz。嗱，你會睇到一樣嘢啦。低階嘅時候，最直觀可以睇到嘅分別就係 high res 太低階嘅時候冇咯。最高階嘅當然啦，佢唔係值得最高階嗰隻係 high res， 但係如果喺200幾蚊嚟講，佢就做到3萬頻寬俾你。咁其實呢樣嘢就同電影解像度一樣啦， 4K 咪高啲咯，720咪低啲咯，係咪？咁呢一個咧就係做翻3萬頻寬俾你嘅。咁但係如果大家有細心留意啦，108 dB 咧，咁韻嗰度低咗，所以咧相對咧佢係冇旗艦嗰隻咁易推嘅喎。咁但係手機都仲推到嘅。咁呢一隻耳機咧，咁同調音啦，調音有咩分別啊？咁當然啦，如果你同一啲佢自己牌子嘅旗艦比，一定好大分別嘅。首先講聲場肯定冇咁闊啦，咁比較埋身濃厚翻啲嘅。隻耳機咧比較着重咧係樣樣都有啲，尤其是喺低音表現部分會濃厚啲嘅。作為動圈為主核嘅一個牌子嚟講，低音可以話唔可以衰㗎。咁所以咧，佢亦都有唔同表達模式嘅低音，而呢個低音咧係屬於比較量大啲、濃厚翻少少嗰一隻。咁如果你話阿傑哥，我記得你上集講咧就話佢有啲似 JVC 嗰種風格喎，咁會唔會係其實佢好似 JVC 咁低音都係好勁㗎？嗱，我俾個關子你。呢一隻咧個低音咧就唔係以前 FX33X 嗰一種好重低音嗰隻 feel 嘅，低音係有彈性有打擊啫。但係如果你對比佢350蚊嗰隻咧，佢就的確有啲似 JVC 嘅。咁但係咧就唔係呢一隻，係啦。咁如果你話講呢一隻耳機嘅特色咧，我覺得其實好簡單嘅啫。一個3.5嘅耳機，如果你要玩 Switch 啊、打遊戲機嘅時候要3.5，有佢啦。咁而且佢雙動圈嘅設計。低音亦都唔差。如果你話平平地想買隻入手嘅，我夠膽講喺呢個價位附近咧，尤其是你唔係特別話要個低音特別勁嗰啲嚟講咧，
整體嘅平均值咧都係十分之高嘅，係十分之高嘅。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如果你未玩過嘅話，因為咧我知道有其他唔同嘅地方都會有賣我哋嘅呢一個牌子嘅耳機㗎啦。咁所以咧，如果你問我落嚟我哋呢度試有咩好處咧，我哋係成個牌子10幾款咧都齊晒俾你試嘅。所以如果有時間嘅話，最好咧就親身落嚟試聽一下啦。好啦，咁去到呢個時間點咧，頭先開片嘅時候咪講過嘅，近期好多人問我一個問題，唔知點解啊，係即係不約而同地都好多客嚟問我一個問題，就係話阿傑哥啊，535有冇低音單元㗎咁樣？嗱，首先啦，其實535咧，因為時間已經過去咗啦，咁以前咧可以咁講啦，你基本上官網會睇到，其實佢係2個低音單元加一個特製高音單元，呢個就係535嘅基礎結構，除非你揀紅色。嗱，好多人以為紅色同普通版係一樣啊，其實唔係㗎。紅色係18.5 kHz 嘅，所以中高音會突出啲。而調翻轉普通版咧，其實人哋本身535係做乜嘅咧？除咗人聲突出係 Shure 嘅特色之外咧，有一樣嘢。嗱，我俾翻第一代初代535嘅盒面係講咩嘅咧？嗱，自己有機會都可以上網揾翻呢啲資訊嘅，唔係話阿傑哥一個人喺度自己亂噏啊咁樣。其實佢係一個混厚嘅低音廣闊嘅音場。呢幅圖你就咁打翻可能係535盒初代，跟住係因為拉到盡都係咁多㗎啦，即係冇辦法。咁咧佢有寫明嘅係混厚嘅低音廣闊音場，所以佢係用2粒低音單元嘅。所以你淨係問我單元嘅話，我會答你其實佢係有低音單元嘅，係啦。咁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樣嘢都係關於呢個耳機嘅，就係關於535啊嘛。有啲人即係有啲客接踵而來再問落去嘅問題係咩咧？就係話唔係喎，好多人話擁有535嘅人咧就話535冇低音嘅喎，咁咧你就真係怪錯咗535啦。因為535咧其實係36阻抗嘅，咁佢始終都係一啲舊時代啲嘅產品啦，阻抗比較大。即係咩意思咧？低音你有低音單元，同你推得喐個低音單元係兩個概念嚟㗎嘛，大佬。如果你連呢樣嘢都唔知嘅話咧，即係如果你話係專業角度嚟講，就真係唔合格。當然啦，作為客人你唔需要理解咁多。簡單嚟講，我可以答你：如果你用手機去推，或者一部唔夠力嘅機去推，的而且確中高音會突出咗少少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你夠力嘅時候，其實普通版嘅535即係邊兩隻咧？金色嘅版本同埋嗰隻透明嘅版本咧，基本上只要夠力，低音咧理論上就唔差嘅。不過如果你講打擊力部分咧，我就一定要一提啦，因為本身動鐵嘅發聲原理，如果你有睇我之前幾集有講過原理嘅話咧，動鐵係咁樣發聲嘅，所以低音有量啊，但係咧力量感咧可能你覺得唔夠，呢個就的確唔出奇嘅，因為有低音啫，有呢個頻寬喺度啫，同佢做出嚟打落去有個力量 punching 感覺又係兩回事嚟嘅。咁有啲耳機係以量感為先，有啲係以質感為先，而我都係嗰句535當年呢個版本係以人聲為主核，而普通版係以背景嘅音場同埋低音為主軸嘅。咁當然啦，如果你係紅色版，咁我亦都恭喜你啦，就係佢嘅其實女聲係非常之好嘅。所以當年嚟講，我都可以提幾個女歌手，例如韓國嘅 IU 啦，香港嘅都有不少嘅女歌手咧，其實都係用紅色535起手嘅，甚至乎日本以前好多嗰啲 AKB48啊，都會用425啊535呢啲。咁女聲咧，的確佢係表現得唔錯噶。咁咧，last 咧都提少少嘢啦。你睇得到呢段片嚟到呢度咧，都講少少啦。呢一段可能係我喺信和108號鋪最後一段片啦。但係大家放心，之後我繼續會拍落去嘅。咁如果可能第日山水再相逢，我有第二間鋪啦嘅時候咧，我再同大家繼續講翻拍翻片同大家講，我會繼續拍耳機片嘅，所以大家繼續留意。仲有，因為個頻道可能會轉名啊，記住喺呢個時候訂閱、鐘仔讚嗰啲，以前嗰啲算啦，都過咗去啦。今時今日一定要保留啊！如果唔係改咗名，我驚你揾唔到。所以咧，記住一定要鐘仔訂閱讚呢啲做足佢。如果你有我 IG， 有我哋嘅 IG， 有我哋嘅 Facebook， 最好全部都揾翻晒家出嚟。因為之後假設真係如果會有第二樣嘢再起嘅話，我都需要你哋知道原來我哋喺網上都改咗名啦咁樣。咁希望咧大家留意下咯嚇，有啲咩嘅話我會再同大家分享嘅啦。多謝晒咁多位，拜拜。